藝員嘅合約咧係有好多種嘅，咁基本上咧就分為部頭啦，同埋長約喎。海美啊，我知道你係簽部頭約㗎嗬，同我哋大家講下咩叫做部頭約啊？其實部頭約咧就係講係一個劇集咁計啦。譬如通常一個劇集就係20集嘅，咁20集咪當為一部咯。如果長劇40集嘅，咁咪當係2部咁樣叫部頭咯。咁部頭合約加薪係點加法嘅咧？加薪啊！咁據我所知咧，譬如有啲人簽2年咁計啦，咁頭嗰年咧拍咗啲部頭咧就係咁多錢嘅，咁跟住第2年就會高啲薪水咁樣啦。咁或者譬如你2年拍3部嘅，咁就3部嘅錢都會平均。簽部頭約最大嘅好處咧就係自由度大啦。不過有一樣嘢，無論係長約，因為部頭約嘅藝員咧都一視同仁㗎啦。思琪姐，我贊成你講法喎，因為咧個新年咧都會有雙糧啊、花紅啊咁樣俾㗎嘛。咁我哋藝員就冇嘅，年年係得利是4388蚊啫。你話係咪唔公平啊？咩啊？今年4000，舊年3000幾啫嘛？係啊！所以話呢啲行內事咧係自己人先知嘅啫。冇錯，海美啊，多謝你同我哋講咗咩嘢叫做部頭合約嚇。唔使客氣。咁至於點解有啲藝員中意簽長約咧？